以弗所書4章21至24節，喺本堂嘅和修本聖經296頁。咁如果翻到嘅可以一齊重讀。以弗所書4章21至24節，第296頁。呢度講到，如果你們聽過他的道，領了他的教，因為真理就在耶穌裏，你們要脫去從前的行為，脫去舊我。這舊我是因私欲的迷惑而漸漸敗壞的。你們要把自己的心志更新，並且穿上新我。這新我是照着上帝的形象做的，有從真理來的公義和聖潔。多謝快樂。咁啊，用烤湯有個好處嘅就係下面可以乾人係嘛，咁佢哋都落晒嚟咧，可以咧我前面咧就感受到咧，有好多人係可以面對面嘅或者嗰個交流啊，咁呢個都係好重要。剛才李姊妹嗰個特別音樂咧，非常之讓我有啲嘅感受啊！咁我初時以為播 CD 嚟㗎，嗰把聲咧係好美嘅聲啊！好嗱，咁咧就我今日嘅題目就係舊我同埋新我。咁呢個題目咧其實就係源於呢一個嘅聖經，佢裏面加咗一個嘅題目喺度係嘛？喺剛才讀嘅經文咧，人哋打開一個嘅以弗所書第4章嘅時候咧，去到17節之前咧，佢就加咗一個小嘅題目咧，就叫舊我同埋新我。咁咧我就用咗佢呢個題目，舊我同埋新我。咁喺一個經文裏面咧，有人睇到咧，因為耶穌基督佢俾我哋嘅真理，因為耶穌基督嘅教導，我哋能夠係可以將舊我咧脱去，而穿上咧係新嘅我啊，變成新嘅人。咁今日講到咧，其實我有少少咧想講俾咧即將受浸嘅一班弟兄姊妹聽。咁因為受浸嗰日咧就唔係我正道，我冇機會講係咪？咁所以咧我就提早咧講一講先。咁我都想俾大家知道，其實可能大家聯熟過話，邊幾個係嚟緊呢個嘅7月16號受浸嘅咧？我邀請你哋起身好唔好？有冇啊？相信有嘅。大膽啲嚇，因為我哋要去見證上帝係嘛？上帝喺我哋身上面一個嘅改變係嘛？好似唔止咁少嘅喎係嘛？如果我知道你喺邊度咧，等我望一望下，望一望你哋喺邊度，我同你哋講嘢係咪？因為怕醜啊，怕醜都係仲係救我係嘛？怕醜啲。當然除咗同佢講之外咧，其實我哋都同每一位喺度聽嘅係去分享去鼓勵。我哋知道咧，我哋話若有人在基督裏，他就是新造人。咁所以我哋好多時用呢句經文咧，就勉勵嗰啲新受浸嘅，哇！而家係一個新人啦，係嘛？係耶穌基督改變我哋啦。咁即係話我哋如果我哋信咗主嘅話咧，其實大家都係應該係新嘅喎，就唔係舊人係新人。雖然喺教會裏面你好耐啊，但喺耶穌基督裏面咧，你係新嘅我啊，新造嘅我。一個新嘅我應該有關新嘅我嘅樣式。其實我哋睇翻呢兩個咧，新我同埋舊我咧，其實係兩樣嘢。呢兩樣嘢咧，其實喺呢一個嘅我哋話整一個福音裏邊一個好關鍵咧，就係關於一個善同埋惡嘅問題。其實我哋睇翻呢個福音就係話，因為神係善嘅係嘛，神係聖潔嘅，但係神讓我哋有選擇嘅時候咧，佢都俾我哋睇到咧，呢個世界上另一個相對嘅咧，就係一個惡嘅。如果我哋唔相信上帝嘅話咧，我哋離棄上帝嘅話咧，嗰個惡就會產生出嚟，係嘛？所以善同埋惡咧係有一個嘅對立。另外咧，因為咁嘅緣故咧，當你選擇咗惡嘅話咧，就產生咗罪。因為我哋離開咗上帝咧，我哋同上帝嗰個義咧係冇份，所以都產生一個義人同埋罪人嘅問題出嚟。
另外我哋剛才所講係嘛？當我哋成為一個嘅罪人之後咧，我哋就一個舊我，呢個舊我係會滅亡。如果我哋重新建立翻同耶穌基督個關係，我哋就可以成為一個新嘅我。嗱，呢一個咧，其實福音就話我哋點樣可以從惡裏面去改變，我哋成為一個嘅善咧，係嘛？從罪人裏面，我哋能夠變成一個咧義人咧，從一個舊我裏面變成一個新嘅我咧，呢個就係好重要嘅福音。靠住我哋自己，我哋冇辦法去改變我哋自己，我哋冇辦法將呢個罪除去，我冇辦法咧將個惡念咧係挪移開去。但係福音話俾你聽咧，靠住耶穌基督，我哋就可以啦。其實我哋睇翻呢個源頭咧，其實呢個善惡嘅鬥爭咧，其實喺天上邊啊，我哋都知道喺天上邊咧呢一個嘅天使路錫甫係嘛，佢因為喺佢裏頭產生咗一個惡念，佢想同與上帝同等，亦都係想咧好似耶穌基督咁嘅地位。呢個嘅惡念佢冇去控制，冇去處理，相反咧，佢讓佢發更加大嘅時候，呢個惡念成為咗佢帶領其他挑撥其他人咧去攻擊上帝，去對抗上帝，而產生咗一個嘅善惡嘅鬥爭出嚟。咁咧，呢個罪就嚟到咗一個嘅世界裏面。咁我哋知道咧，喺天上邊，上帝係打贏咗，係嘛？善咧係勝過咗，呢個惡咧嘅源頭，呢個撒旦咧就被摔到地下面，係嘛？喺地上面咧，佢就同樣嘅將呢種惡念呢種嘅思想咧、懷疑咧、不信啦，對上帝有一種嘅錯誤嘅嗰個嘅攻擊咧，係帶到去上帝所創造嘅人嗰度。喺地上面，亞當夏娃就被誘惑，相信咗佢嘅謊言，從而咧對上帝有個懷疑、不信，而喺地上面咧就有咗呢個嘅罪。所以人就變成一個罪人，就唔係一個義人。上帝做我哋嘅時候咧，係一個嘅義人，但係我哋選擇係放棄，係跟從咗撒旦嗰個嘅引誘咧，就有咗呢個罪。所以我哋就係舊嘅，係嘛？我哋話有罪嘅呢個身體。所以我哋睇翻呢個善惡之爭，係咪由天上面一路去到地上面？更加重要嘅話咧，原來喺我哋每個人嘅身上面。今日我哋好多時候，我哋留意到好多時事嘅嘢，我哋睇到好多世界啊，睇到好多嘅罪。我哋對呢個世界、呢個社會咧，有好多不滿啊，因為好多嘅罪喺社會裏面。我哋已經睇到好多嘅時事喺聖經裏面應驗咗嘅時候，我哋都知道呢個世界咧將要去滅亡，上帝翻嚟咧係會去改變呢個世界。但係有時我哋忽略咗咧，我哋自己。原來我哋自己都係一個嘅戰場，我哋自己身軀、我哋嘅心都係一樣。我哋係指責人或者睇人嘅罪，睇社會嘅問題，但我哋就冇睇到我哋自己嘅問題。原來我哋自己喺內心裏面咧，其實好多時候都係被罪所困。原來呢個戰場，善惡之爭嘅戰場，唔單止喺天上面，喺地上面，更加喺我哋嘅心裏面。好似保羅話。我心裏面有兩個律，呢兩個律就係我哋裏面兩個我咧喺度爭鬥。我想去做嘅善嘅嘢咧，我又做唔到；我唔想做嘅惡嘅嘢咧，我又偏偏做到。所以就係好痛苦，係嘛？好多時候我哋都係，有時我哋明知唔啱嘅，同上帝嗰個真理係有所唔同嘅，但係我哋因為人性嘅軟弱、罪嘅一個嘅克制咧，我哋就做咗出嚟。做完之後，我哋有時候會後悔啊，會痛苦。呢個就係嗰種嘅罪嘅影響。呢種就係舊我嗰種咁嘅克制。所以我哋話善惡嘅爭鬥咧，喺我哋嘅內心裏面咧，係無時無刻咧，可能都會係發生嘅。我哋點樣可以去面對？點樣可以勝過咧？呢個就係一個福音。靠住我哋自己冇辦法，但係保羅咧，佢體會到個方法。雖然佢明白
佢比我哋每一個人一樣甚至會更加痛苦。佢將呢個嘅感受咧係描繪出嚟，但係佢話俾我哋聽咧，但係感謝主啊，感謝上帝，靠住我哋嘅主耶穌基督就可以得勝，就可以勝過呢種嘅誘惑，勝過呢個罪嘅嗰個嘅轄制，係成為一個新造嘅人。所以保羅喺呢度勸勉我哋咧，我哋靠住呢個嘅真理係嘛，我聽到佢嘅道，我哋就要改變，我哋內心就要更新，成為一個新造嘅人，將舊我咧脫去。呢個就係一個上帝俾我哋嘅一個嘅信息，一個嘅福音。原來我哋可以靠住耶穌基督過一個得勝嘅生活，做一個新造嘅人。而新造嘅人咧，個樣式係點樣咧？其實你睇翻保羅書信嘅話咧，佢好多時候都教我哋啦。新人係點樣？其實如果你睇落去呢一個以弗所書第4章咧，我哋讀到去到剛才讀到係24節，係咪？我哋要穿上新我，呢個新我就係照住上帝嘅形象做嘅，有真理來嘅公義同埋聖潔。原來我哋可以成為公義，成為聖潔，因為耶穌基督佢嘅義披戴喺我哋身上，佢可以咧幫助我哋過一個聖潔嘅生活。所以咧之後26節25節一路咁樣講，我哋點樣去生活。咁其他嘅書信裏邊咧，保羅亦都教導我哋點樣去做一個基督徒嘅生活，新嘅生活、新嘅生命應該係點樣嘅。所以各位弟兄姊妹，我哋諗下，或者你思想下，你自己一個點嘅人咧？你係咪一個新造嘅人咧？因為仍然喺舊人裏面咧，喺呢一個嘅詩篇第一篇，大家可以打開下詩篇第一篇咧。頭3節1到3節咧，裏面咧就講到第一、第二節咧就講到咧，佢提醒我哋係嘛，我哋不從惡人嘅計謀，不站惡人嘅道路，不坐傲慢人嘅座位。我哋雖然話我哋喺耶穌基督裏面，我哋信耶穌，我哋成為一個新造人啊嘛，但係嗰種撒旦嘅攻擊唔係因為我哋做咗新造人，佢就唔會試探我哋，就唔會攻擊我哋。我哋唔係話一次得救，永遠得救，我哋做乜都得係嘛？相反咧，其實我哋做咗新嘅人之後咧，我哋要靠住耶穌基督嗰個新嘅人嘅生活，咁要做新嘅生活、新嘅生命係點樣咧？詩人咧就喺度講到咧，我哋唔好從惡人嘅計謀，唔好站罪人嘅道路，唔好坐咧傲慢人嘅座位。呢度講到我哋不從係嘛？不站不坐，係一個嘅過程，係一個嘅進心嚟喎。有時罪嘅嘢咧，就係往往係有咁嘅步驟。佢首先引誘我哋係嘛？我剛才所講，就算撒旦有啲惡念係嘛，唔好嘅思想喺我哋嘅心裏面形成咗係嘛，所以呢度係惡人嘅計謀咧。有時候咧，我哋聽從咗或者有呢種嘅惡念喺我內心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受到影響，受到嗰個疑惑。如果我哋喺嗰度能夠係唔好去思想嘅話咧，唔好去聽從佢，唔好去叫做咩？俾佢去影響嘅話咧，我哋就可以同呢個嘅罪咧係有一個嘅分割。但好多時候我哋人有時好奇或者我哋個心嘅軟弱咧，有時我都去諗。所以有時咧，你會諗到點解會有咁嘅思想出嚟嘅係嘛？明明我冇㗎係嘛？點解有時咧突然間咁嬲想嗰個人想咒詛嗰個人咧係嘛？突然間我點解會出口污言穢語咧？呢度講我哋唔好一句壞話都可以講出口。點解我哋出咗口咧？原來我哋嘅思想裏面可能真係會容許我哋咁樣。所以呢度講到咧，提醒我哋唔好從惡人嘅計謀。當我哋有咗嗰種嘅思想嘅時候，好多時候我哋就會生出咗嗰種嘅行為出嚟。所以我跟從咗罪人嘅道路，行喺呢個道路當中，點解會同嗰啲人一樣嘅咧？有時我哋有口話人係嘛？呢樣人點解咁衰㗎？係咪？但係轉下頭，可能我哋又做咗出嚟，我哋從咗呢啲人嘅道路行喺當中。所以話我哋有咗思想，跟住有咗行動但有時候我哋話一次嘅跌倒係嘛？有時候我哋悔過係嘛？我哋咧會靠住主幫我哋
開呢個道路。但係如果我哋唔係咁嘅時候，我哋放縱自己嘅時候咧，仍然喺行落去嘅時候都幾好行喎條路係嘛？我哋話呢條路係闊路啊嘛係嘛？係容易行嘅路啊嘛，或者喺最終有最終之樂。有時候我哋就慢慢咧適應咗，或者喜愛咗嗰種嘅生活。慢慢唔單止行喺嗰個罪惡嘅道路上面，我哋就坐埋上去嗰個座位嗰度。呢個就係代表唔止行咁簡單，坐喺嗰度即係代表咩？有咗嗰個地位，有咗個身份。有時我哋話唔係隨便俾你坐得去嗰個，即係話代表有一份一定嘅身份地位。原來我哋喺個罪裏面唔單止係慢慢去跟從人，甚至自己話壞事，做埋惡人。呢個係講到傲慢人，傲慢人藐視咩？藐視上帝，藐視上帝嘅律法，藐視上帝嘅恩典，藐視聖靈嘅感動。去到呢個時候咧，已經係一個咩？不受聖靈感動嘅時候咧，就係一個褻瀆聖靈嘅罪。所以我哋可能我哋嘅罪會慢慢因為咁樣去影響我哋一個嘅生命。所以詩人喺呢度詩篇第一篇就講到咧，唔好從惡人嘅計劃，唔好去有呢種惡念呢種好嘅思想，更加唔好去行佢嘅道路，更加咧唔好坐佢嘅座位。嗱，我哋都話成日叫我唔好咁樣，唔好咁樣係嘛？唔可以做呢樣，唔可以做嗰樣，咁做乜嘢好咧？小朋友都係我哋成日叫佢唔好做呢樣咧，咁你要俾翻啲應該做嘅嘢佢啊嘛，係嘛？你要教導佢，引導佢做一啲好嘅嘢。所以詩人喺度講完呢樣嘢係佢覺得好重要啊，因為咁樣咧就會有好大嘅影響嘅。舊人同新人嘅分別，我哋喺聖經裏面睇到好多舊人同新人，從嚟係舊人就算亞伯拉罕係嘛？當佢改變嘅時候，上帝俾個即係喺亞伯蘭嘅時候改變成亞伯拉罕係嘛？有好多個例子雅各、以色列，咁甚至保羅之前叫掃羅係嘛？上帝更新咗佢嘅生命咧，年齡都更新埋。當然最重要咧就係更新佢嘅內心、內在生命嘅改變能夠改變內在生命係最重要。咁但係呢個內在生命要保存，要能夠維持咧就唔簡單。所以一個嘅係一個過程。我哋話嗰個改變咧唔係一刻。耶穌稱我哋為義為一刻嘅，係嘛？當你接受耶穌基督咧，你就稱為義人。但係成聖嗰個路上面咧，又唔係一時三刻，係一生嘅功課。我哋不斷咧要 keep 住咧同神個關係。首先咧，我哋要同罪隔絕，唔好做呢啲嘢先。咁可以做乜嘢咧？跟住咧第三節就話：為喜愛耶和華律法，晝夜思想，這人便為有福。嗱呢樣嘢咧，我哋成日都聽大家相信大家對詩篇咧啲節經文係好熟悉。問題就嚟啦，點樣先做到喜愛耶和華嘅律法，晝夜思想咧？我知道大家可能喜愛好多嘢係嘛？而家好喜愛咧就係智能手機係嘛？即係越出越先進功能越嚟越多，愛不擇手機不離手係嘛？我哋嘅青年人特別係嘛？機不離手就算老年人都係啦，捧住部 iPad 電腦就喺度睇咩煲劇。呢啲係喜愛，哇！喜愛韓劇，喜愛日劇。以前喜愛日劇，而家喜愛韓劇。以前喜愛港劇嘅，而家可能港劇就比較咩？有好多嘢我哋喜愛嘅，每個人、每個時代、每個階層可能唔同，但係總有一啲嘢我哋係喜愛。當你喜愛一樣嘢嘅時候咧，你成日都會諗住佢，想念佢。記得我以前第一次有車嘅時候，做啲自己嘅車，嗰部係一部爛車嚟嘅。我第一部車係2500蚊，大家信唔信？人哋25萬係嘛？我2500蚊嘅車，所以保健都有限啦。但係性能好好嘅，因為我哋一位嘅長老咧，佢係整車嘅嘛，佢揾啲好嘢俾我。佢個樣係差啲嘅話，但係性能好好嘅，2500蚊，咁我就好啊！嗰時咧都買得起2500蚊，太辛苦啲。因為
雖然係舊嘅，第一部車啊嘛，係咪？咁所以我好愛惜佢。之前我喺啲公司度做嘢嘅時候咧，我揸過好靚嘅車，我以前個老細好多靚車㗎，所以咧，但係嗰啲唔係我㗎嘛，係嘛？因為自己嘅車咧唔同，雖然係渣啲係咪？但係自己嘅喎，所以外國雜手成日都諗住佢，成日都想去新鮮先去揸佢係嘛？本嚟唔使出街，佢都話我要出街啦係嘛？本來唔使買嘢，我都要去買嘢啦係嘛？想揸架車咁所以就話，當你愛一樣嘢，你愛一樣嘢嘅時候咧，你嘅思想心思意念，你都係想住佢。當你愛一個人，就更加唔在話下啦。咁但係問題就話，我哋對上帝呢個嘅書卷、呢個律法、呢個真理，我哋有冇咁喜愛咧？愛不擇手咧？以前我哋初信耶穌嘅時候，可能你本聖經好愛惜㗎嘛，哇，做咗好多嘅語筆點樣睇聖經好喜愛，因為呢種嘅俾到我哋生命一啲嘅反省同埋一啲嘅指引，一啲嘅感動。但係會唔會有時慢慢咧，呢本嘅聖經好似變得平淡，慢慢咧就成為你書架上面或者台面上面一個陳設品。好似我哋好多嘢都熟係嘛，睇落好似冇乜新鮮。會唔會我哋呢將佢放低？呢個聖經嘅話語唔係再係俾我哋歷久常新咧。所以呢一個咧，其實詩人提醒我哋咧，我哋要去喜愛耶和華嘅律法，喜愛到咧我哋能夠晝夜思想。其實唔單止咁樣當你思想嘅時候，就會有所改變。剛才講到我哋唔好去從惡人嘅計謀啊嘛，係嘛？如果我哋唔係有一啲正面嘅思想，一啲好嘅真理進入我哋嘅生命、進入我思想裏邊嘅時候咧，我哋好多時就俾出邊好多世界嘅思想咧係影響我哋。我哋可能會覺得出邊嘅思想幾好，所以我哋要好熟聖經嘅真理，以至我哋有嗰種嘅防衛。呢度話俾我哋聽咧，當我哋喜愛耶和華嘅律法、晝夜思想嘅時候咧，你就係一個有福氣嘅人。呢個福氣係點樣咧？引領我哋點樣咧？佢就話：他要像一棵樹栽在溪水旁，一棵樹喺水嘅旁，喺溪水旁邊，佢能夠最容易攞到呢個水。水對於植物係非常之重要。我近期出差出得多咧，我屋企有啲嘅植物咧就係死咗，要淋水啊嘛，係嘛？其實我試過幾次㗎啦，其實，但係我呢請人幫手淋水有時我阿叔幫我淋水試過，我太太又幫我淋水，咁但係佢掌握唔到淋水嘅技巧，咁過去啱啱一段時間我開會翻嚟嘅時候，點解植物黃晒咧？啲葉甩葉嘅咧，我就同我睇講話：你冇幫我淋水咩？佢話真係。成日落雨，我咁潮濕所以唔使淋咁多啦咁樣。大家得唔得因為啲盆栽唔係話連住喺地上面係嘛，落雨係淋唔到佢噶嘛，係嘛？我擺出去淋水啊嘛，係咪？或者出面嘅吸收大自然嘅雨露就話啫係嘛？但係我屋企裏面咧，你知而家咁熱天時咧嗰潮濕嘅蒸氣係蒸乾你唔係滋潤你係咪？所以咧就話我都嘆氣啦，唔怪得佢因為我冇講清楚，所以見到個植物就咁枯萎係嘛？但係有啲救得翻，當佢淋翻水之後咧，本來借咗嘅葉咧，佢就好快喎有啲植物係可以咁佢好需要水。當啲水嚟到嘅時候咧，佢標借咗咧就會翻身，但當然啦，佢未死啦，死咗就冇得救但係佢仲未死，奄奄一息嘅時候咧，及時俾啲雨水，俾啲水佢咧，佢就能夠咧係可以復活過嚟，好似呢度所講。咁水對於植物嚟講係非常之重要，當然有其他陽光雨露嗰啲嘅營養都需要，但係水咧，我哋即係一個植物嚟講咧，佢喺溪水嘅旁邊咧。特別能夠係攞到呢個水源，就形容咧，即係話，如果你有上帝嗰個話語喺內心嘅話咧，其實就好似一棵樹喺個溪水旁邊咁樣，
咁嘅時候佢就會按時候結果子，即係能夠係好健康咁樣成長，葉子又唔會枯乾，凡他所作嘅盡都順利。大家想唔想咁樣啊？我哋都想係嘛？我哋都想我哋好似呢度所形容咁樣啊！但係想嘅時候，我哋就要做嘅喎，就要將水擺喺佢嘅佢嗰度係嘛？如果我哋唔擺水去嘅話咧，即係我啲植物一樣，植物有時係水多又唔得，水少又唔得，同植物有唔同嘅嗰個份量。所以有啲人咧讀聖經都係嘅，係嘛？又唔可以讀得太多，有啲係嘛？讀得太多可能會咩食滯咗。按住每個人唔同嘅需求份量咧，去慢慢俾佢一個嘅適當嘅照顧。喺生命裏面咧，其實我剛才所講啊，我哋舊有嘅生命一個舊我係嘛？呢個生命咧係會死亡。當然我哋唔使等到真係年紀老邁咁樣死啊！呢個死就話我哋將我哋舊我咧係埋藏佢係嘛？靠住耶穌基督佢嘅恩典能夠救我哋，改變我哋生命。所以我哋浸禮就有咁嘅意義，同耶穌基督同釘同死同埋葬係嘛？即係同佢同死。最重要跟住同佢同咩？同復活，復活成咗一個新嘅我啊！咁呢一個生命嘅改變啊！如果能夠有呢一個咁嘅改變嘅話咧，完全係神嘅恩典。係因為耶穌基督，好啦，咁嗱呢個嘅咧就一個嘅生長嘅一個咁嘅過程係嘛？當我哋生命就有生命死去啦，好似一粒種子死去埋喺地上面。呢粒種子喺地上面，佢幾時先能夠係發芽生長咧？有時我哋唔知嘅喎。其實嗰粒種子喺地下面，喺泥土裏面咧，我哋見唔到佢有啲咩嘅變化。我記得我細個嘅時候去種花生，揀啲最靚嘅花生作為種子間咗就食咗佢，食幾好食啊！但係咧，儲啲靚嘅花生咧，就用嚟做種子。咁唔知大家你哋有冇試過種嘢？種呢啲花生啊，種啲穀啊？咁我自己試過下，咁就整嗰啲地嘅話咧，就要俾一啲泥鬆咗土咧，就加啲肥料嗰時我哋種花生用一啲禾稈燒咗變成灰嗰啲禾稈草嘅灰咧就好營養就撈埋啲泥嗰度咧，就擺粒花生米入去咧，就鋪埋佢，就係咁樣噶啦。咁過一段時間，過咗一段時間，我唔記得咗幾日啦，因為細個嘛。總之過咗一段時間咧，佢就開始有發芽生長，捐咗個地破咗出嚟啦。但係喺呢段階段呢個期間唔代表佢冇嗰個嘅生長喎，係嘛？佢都喺地下面咧，佢開始長出一啲嘅根係嘛？慢慢咁樣去。所以呢度咧一個生命嘅過程咧，我哋話首先咧佢喺向下面咧扎根。首先有根喺嗰個嘅泥土裏面一段嘅時間，你有足夠嘅根啦，佢先至向上生長。所以我哋基督徒嘅生命嘅時候都係咁樣。我哋喺心裏面，我哋得着呢個嘅真理，剛才所講因為呢個真理喺耶穌基督裏邊，我哋受咗呢個教導，我哋喺心田裏面，我哋開始發芽，長根，就好似耶穌基督比喻嗰個撒種嘅比喻一樣係嘛。所以我哋要有好嘅泥土，俾呢啲嘅根咧能夠係生長出嚟。當我哋有足夠嘅根，吸收到足夠嘅養分。然之後咧，我哋就向上咧係生長，突破咗嗰個泥土，向上發展，最後咧就係能夠係結出美好嘅果子。咁呢個過程，我哋基督徒嘅生命喺開始時候都係咁樣。我哋將舊我咧埋葬佢，所以浸禮就係咁嘅意義，向大家表明，我願意將我嘅舊有嘅生命係放低死亡，葬喺呢個泥土裏面，葬喺個水裏面。然之後靠住耶穌啲恩典咧，俾我哋經歷過呢個嘅死亡，舊嘅已經過去，我哋生長出嚟嘅咧，就唔係再係從亞當而嚟，係從基督而嚟。咁呢一個嘅過程係嘛？大家明白嘛？咁所以
要生長，我哋要靠一個嘅養分、水源，而一個最重要咧就係耶穌基督。所以呢度咧喺約翰福音講到咧，都係用一個嘅植物去比喻。耶穌話：我係葡萄樹，你哋係枝子，常喺我裏面嘅，我亦都常喺佢裏面。這人就多結果子，因為離了我，你們就不能作什麼。各位，我哋舊日嘅生命要去放低，要去死亡；新嘅生命要去成長，而呢一個係唔可以離開耶穌基督。所以我哋話要結出果子咧，一定要同耶穌基督有個聯繫。我哋喺耶穌基督裏面，然之後我哋又喺基督又喺我哋裏面。嗱，呢個關係咁樣講，但係我哋點樣做咧？就真係要靠剛才所講啊！我哋要時刻思想佢嘅話語，將佢藏喺心裏面。呢啲話語喺心裏面長根嘅話咧，然之後先慢慢影響我哋。亦都同樣嘅，影響我哋嘅思想，影響我哋嘅信念。然之後我哋就行出我哋嘅內心嘅信念出嚟，咁就係一個嘅果子，係讓人哋看得到嘅。咁所以我哋需要喺呢個嘅內心裏面種下一個美好嘅果子，我哋要有上帝嘅話語。如果唔係咧，結果咧就好似呢棵樹咁樣。惡人唔係咁樣係嘛？惡人唔係可以按時候結果子，惡人唔可以個葉唔枯乾係嘛？呢一棵樹，大家唔知係咩樹？好似幾靚個楓樹咁啊！啲葉咧係咩色啊？呢度有啲啡色咁樣㗎，就唔係黃紅色啦，啡色。呢棵樹係咩樹咧？講到大家都唔知啊！呢棵係龍眼樹呢棵係係咪龍眼樹啊？呢隻龍眼樹，呢棵係龍眼樹冇錯。龍眼樹咁嘅色嘅咩？呢個係元朗三幼稚園嚟嘅，即係元朗教會元朗教會旁邊。咁呢棵樹咧係張俊芳牧師種嘅。咁以前咧每年咧都有呢個龍眼食嘅。龍眼雖然唔係好大粒，但係都好甜下嘅。咁唔知大家在當中有冇食過元朗教會嘅龍眼樹出嚟嘅龍眼？雖然好細粒但係咧就每年咧即係豐收嘅時候特別摘咗落嚟咧，我哋就係聚餐咁啲教友咁我都經歷過幾年喺元朗所以都食到好多元朗嘅龍眼咁好可惜咧，即係呢棵樹咧就變成咁樣今日已經唔存在啦。當時係咁嘅色，即係話俾你聽咧，已經死亡，樹已經枯乾，已經變色。點解會咁樣咧？我哋唔係故意整死佢喎。雖然我都整死咗好多樹因為啲樹咧都對嗰個叫做咧，即係地基同埋嗰啲都好大嘅影響，所以佢有啲成日都想整死啲樹。咁但係呢棵龍眼樹咧又唔係好大每年收下佢咁有嘢食咁都幾好嘅，就教友就唔係想整死佢。但係咧就係好不幸喺嗰個元朗教會幼稚園裝修嘅時候咧，佢要做嗰個地基嚟睇得好靚係咪？咁嗰啲唔知點解啲泥水嗰啲人咧，佢都將啲泥水嘅嘢咧就擺喺附近。咁本身咧佢已經封住咗，隻石頭入口俾嗰棵樹。咁點知嗰啲嘅石屎嗰啲水咧就倒埋落去，又落雨可能就浸晒。咁咧就係唔知係咪啲泥水啲嘢入咗去下面，封住咗個根。以至佢吸收唔到養分同埋水分，咁連棵樹就有咁嘅後果。所以就話，當我哋同個水源隔絕嘅話咧，當我哋同我哋嘅供應者隔絕嘅話咧，你就會枯乾。今日我哋屬靈生命都係一樣。如果你唔去讀經，唔去思想上帝嘅話語，唔去親近上帝，唔同佢去交往嘅話咧，我哋屬靈嘅生命同樣都會枯乾。就好似呢棵樹一樣，喺我哋不知不覺之間咧，就變成枯樹，唔可以再結美好嘅果子。呢個係非常之可惜，我哋都好心痛。但係如果一個人嘅生命，耶穌基督用重價買翻嚟，而我哋唔好好照顧佢，唔好好去幫佢咧成長嘅話咧，
而讓佢枯乾咧，我哋實在係好心痛。所以弟兄姊妹，我哋唔單止顧住自己嘅心靈，我哋要留意下你身邊嘅弟兄姊妹，留意下我哋身邊嘅弟兄姊妹。我哋都係一棵樹係嘛，係耶穌基督看重嘅。但係你有冇留意我哋有啲樹枯乾咗咧？有冇留意一啲樹咧突然間唔喺我哋當中咧？之前可能佢有美好嘅果子俾我哋去分享。今日我哋睇到我哋九龍教會，我哋去睇一睇，你有冇喺你心裏面有冇一啲人以前喺呢度係幾咁茂盛係嘛？係有果子俾我哋食。我成日都講我係九龍教會出嚟嘅係嘛？剛嘅時候都係我哋都好年輕，當然即係都有其他，但係有啲人好多時候唔喺度坐。我相信你哋比我更加有感受㗎嘛。我哋睇啲詩班，我以前喺詩班真係唔夠坐係嘛？嗰時阿梁博士仍然係指揮，今日佢仍然係指揮。大家可唔可以幫下佢手係嘛？接佢嘅棒讓我哋能夠更多人咧去歌頌讚美上帝。因為睇到好多呢啲樹咧，你之前真係有啲嘅影響住我嘅，帶領我成長嘅。俾我有好多嘅引導嘅人咧，今日佢已經唔坐喺度，枯乾咗，唔知喺咗邊。損失咗一棵龍眼樹，我哋會好可惜，冇呢個果實。但係損失咗我哋一位嘅教友，一位生命，我哋更加心痛。所以弟兄姊妹喺度，我哋互相嘅勉勵，我哋好好看顧我哋嘅葡萄園，看顧我哋嘅每一棵樹，你哋都係上帝所愛護嘅樹。有冇同耶穌基督呢棵樹連接埋一齊，以致我哋能夠係可以生長得茂盛，結出果子咧？我哋每人咧都互相嘅守望，好嘛？嗱，就快咧，我哋有幾多位受浸啊？幾多位啊？6位啊？好多時候啦，我哋話有個百分比嘅浸禮，呢幾個%會留喺度嘅。但我哋希望呢6位浸咗禮咧，我哋就保留住，一路呢6位都唔離開，都能夠茂盛咁生長，都能夠結出果子。但當然啦，呢6位裏面其中咧，其實佢哋都喺度好耐嘅，都一路咁樣去成長嘅。但係佢喺16號咧就會更加去見證，俾我哋睇到佢係真係願意承認耶穌基督為佢個人救主。我哋都有責任去守望佢哋呢6位，更加守望我哋之前浸咗禮嘅，我哋互相嘅支持，互相嘅保守，免得我哋好似嗰棵樹咁樣，或者好似我嗰啲盆栽咁樣，因為我哋唔好好咁打理，唔好好嘅照料，唔好好嘅栽培咧，佢就會被佢就會枯乾。但係如果我哋話，好似耶穌基督所講，人若喝我所賜嘅水，就永遠不渴；我所賜嘅水，要在他裏頭成為泉源，直到永遠或者直到永生。即係話，如果我哋有耶穌基督呢個活水嘅話咧，我哋就唔會枯乾嘅。如果我哋第一次我哋唔離開上帝呢個源頭嘅話咧，我哋係唔會離開上帝嘅。如果我哋同耶穌基督 keep 住一個美好關係，我哋唔會離開教會嘅。咁所以點樣嚟到佢留喺耶穌基督裏面咧？我哋教會就要諗一諗辦法。我哋有冇適當嘅栽培嘅渠道？有小組嘅牧養，但係佢每日都能夠有靈修、有讀經、有禱告、有侍奉、有敬拜。呢個咧係一個基督徒咧一個完整嘅生命。如果我哋只係有一部分係唔足夠，我每個禮拜翻嚟㗎啦。係咪足夠咧？唔足夠。曾經有弟兄同我講，老師，我每個星期六係新人，其他時間我係舊人，係嘛？星期六翻到嚟好似
叫做咩？好神聖咁樣係嘛？去敬拜上帝。但係當我其他時間咧，我思想我做嘅嘢全部都係同神冇乜關係。我哋係咪要做一個咁嘅基督徒咧？其實佢唔係星期六係一個基督徒，其實佢根本就唔係一個基督徒，因為佢同神個關係冇連結埋一齊，佢只不過係一個儀式上面。所以我哋需要同呢個源頭生命嘅源頭咧連結埋，我哋嘅耶穌都連結埋。我哋必須要保持住我哋有同神嘅交往，讀經，唔止讀，而係將聖經文真理實踐出嚟，活出嚟，有人見到你有咁嘅樣式，呢個真係唔容易。我哋讀經容易，實踐就艱難。但係我哋要喺呢個社會裏面，喺個群體裏面實踐我哋嘅信仰，實踐我哋嘅生命，咁你先可以感動其他人咧，係去認識神。呢個一個建築圖啊，呢張圖咧就係一個嘅人咧，佢有塊地，呢塊地咧喺一個大自然裏面嘅，當然喺外國啦，香港就唔得了，係咪？咁我建築師同佢講話，嗱，我同你設計一間屋，因為屋咧就對住呢一個嘅有條瀑布嘅細嘅瀑布嘅，咁你每日起嚟咧可以望到呢個瀑布，係咪好咧？但係呢一個主人就話都係唔好。我雖然可能每日望住佢啫，但係我要佢成為我屋企嘅一部分。咁咧就變咗咧，後面嘅設計師幫佢諗一諗下，幫佢起咗間屋咧，呢間屋咧就係點樣咧？佢就係騎住嗰個瀑布啊，即係呢個水源，呢個溪澗流落嘅水咧係穿過佢嘅屋先流出去。咁即係話呢個瀑布就成為佢嘅屋企嘅一部分啊。所以佢每日都可以聽到呢個潺潺嘅流水喺屋企穿越㗎。嗱，當然一個咁嘅設計一個屋啦，係咪？咁佢呢個屋就有水流出嚟啦，係嘛？咁所以有時候我哋有時話，我哋見到耶穌基督嗱，我知道佢係活水，我知道佢真係好好，我好欣賞佢，同我有冇關係啊？我只係望耶穌係嘛？我只係睇經文。最重要就唔係就係睇啊！我哋要將佢放喺我哋心入面，將耶穌基督帶到我心裏面，你先至有一個幫助，先有一個影響。我哋只係觀望上帝嘅真理，我哋只係睇耶穌基督唔夠，我哋要將耶穌基督放喺生命裏面，活出佢，先至有呢個嘅改變。所以呢個經文剛才都講過係嘛？你要喺耶穌基督裏面，你先係一個新造人，否則咧你仍然係一個舊我。仍然係一個舊人，所以呢個經文咧，我哋再次提醒咧，如果我哋係聽耶穌基督嘅道，領咗佢嘅教訓嘅話咧，呢個真理喺我哋內心咧，我哋就要去發芽生長，然之後咧將舊我咧脫去，成為一個新我啊，因為呢個舊我咧就會死亡嘅，會敗壞嘅。所以最後我想問一問大家，你自己去回答下，你係一個舊我咧，或係一個新我咧？舊我之後，我仍然有好多嘅惡念係嘛，唔好嘅嘢，我仍然係喺我生活當中，有時係被試探所勝，有時候咧，我活唔到耶穌基督嘅樣式，我仍然係一個喺罪惡當中，喺罪裏面，或者話我一個半新半舊係嘛，我或者有時新有時舊係嘛，即係啱啱所講啊，返教會同弟兄姊妹一齊，或者我去睇聖經，去做靈修啊，都幾好係嘛。但係放低呢啲嘢嘅時候咧，我又活翻我自己嚇，我仍然有好多固有嘅一啲嘅唔好嘅嘢，我仍然持守住，係嘛？所以咧你話我唔係基督徒，又唔係我有時係做下基督徒，有時又唔做喎當我嘅時候係咪？因為你係一個全新嘅我，完全喺耶穌基督裏面咧，呢個問題留翻俾你自己回答，我唔問你哋。咁希望我哋咧每個咧都係全新嘅，而呢個全新唔係一時三刻，而係一路有住耶穌基督嘅生命，一路咁成長嘅。所以我勉勵我哋即將受浸嘅幾位慕道嘅朋友，你哋信耶穌喺你嗰個嘅喺呢個堂裏面受浸係嘛，就代表你願意將舊嘅生命係死去，係接受耶穌俾你新嘅生命。而呢個新嘅生命係必須咧係持守、保存、照顧。
一路同耶穌有個關係，以致我生命不斷嘅成長。我哋弟兄姊妹都要互相嘅守望，互相嘅看守。願呢個教會咧，成個上帝嘅葡萄園咧，不斷有新嘅樹苗成長，有新嘅果子係結成。我哋要上帝賜福俾我哋各位。